各位朋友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到嚟橋牌線上教室。今日咧繼續揀咗一副咧，我哋之前喺歐洲跨國錦標賽遇到嘅牌咧，同大家分享啦。今次亦都係一副有關手工嘅問題，睇下你又會點樣處理啦。好啦，副牌係咁樣㗎，你揸住呢副牌4225 13分，都相當之唔錯啊。咁你 partner 開叫咁佢先 pass， 然後右邊咧就開叫 one diamond。咁到你啦，咁當然你 overcard 2級啦，一個好平常嘅選擇啦。左手邊 double， 咁表達通常就係兩個高花都有啲長度啦。咁之後右邊再叫 two diamond。咁呢個時候咧，你 pass 完之後咧，左邊就叫 three 級啦。或者 three 級咧就屬於一個問檔嘅性質啦。咁就話佢希望 partner 有梅花大牌嘅時候咧，就叫 three trump， 咁就去打一個最接近嘅 game。咁開叫方西街咧，咁就接受 partner 嘅邀請，咁就叫 three trump 啦。咁咧我就可以基本上推斷咧，就係梅花 king 應該係西街手上面㗎，咁應該嗰隻就係唯一一隻佢可以揸住嘅梅花大牌啦。好啦，咁到你啦，你手工你會選擇邊隻牌咧？俾少少時間大家諗下。咁咧基本上咧喺你防守三無王咧，你一個好嘅5張圖嘅情況之下咧，都基本上會選擇手工呢一個 suit 㗎啦。因為講真，如果你食唔到級嘅話咧，想防 down three trump 咧，都基本上係非常非常困難嘅事啊。好啦，咁問題就係手工邊隻梅花咧應該？咁你當然會話啦，咁最基本咧，我哋初學橋牌嘅時候咧都會知道，通常咧建議嘅就係如果你有連張大牌就攻最大嗰隻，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 Q 即係連張大牌，所以攻梅花 Q， 咁就係一個好普遍嘅選擇啦。好啦，咁我哋咧喺呢個時候咧睇一睇究竟手工梅花 Queen 有啲乜嘢好處，咁呢個好處適唔適用於呢一副牌啦？好，一齊望下以下呢個梅花組合。好啦，最常見嘅情況咧就係咁樣噶。咁我哋咧右手邊莊家就話咗自己有梅花擋將，咁咧手工 Queen 咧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就會獲得相當之大嘅利益啊。因為咧你出 Q， 咁第一個情況就係莊家食啦。咁莊家食咗之後咧，咁佢哋已經唔再有梅花 stopper 噶啦。咁跟住落去咧，無論你上手定 partner 上手，都可以即刻 cash out 去4龍級啊。因為如果 partner 上手嘅話咧，佢仲有一隻梅花可以回俾你㗎。咁咧呢個就係即係明顯嘅好處，就係當你手工到 Queen 之後，一可以即刻令到莊家冇晒 stopper， 二 partner 仲有一隻級剩翻可以回到俾你。咁所以呢個係一個相當之理想嘅情況，亦都係點解通常我哋建議大家咧 AQ 式5隻咧就即係會手工 Queen 就係咁解，咁就可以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做到最精準嘅防守啦。好啦，第二個情況係咁嘅，咁我哋呢個情況咧手工 Queen 咧就唔太掂啦。手工 Queen 咧就唔太掂啦，點解啊？莊家用 King 食完之後咧，台面隻10仍然係一個擋將嚟㗎。你再上手嘅時候，你食 A 即咁你出完兩隻梅花之後咧，台面嘅10就會大咗。咁所以咧都係唔係好掂當呢個位。呢個情況咧你需要啲少呢少或者出 A 都得嘅。咁你唔可以俾佢哋 King 咧食到你係大牌，咁你需要一係就呢長4啦。咁輸咗第一洞之後，仍然係存在嗰個情況啦。無論你上手定 partner 上手，亦都繼續可以從任何一邊繼續攻擊呢個 suit 啊。咁所以咧，基本上喺呢個情況咧，都建議咧係啲小牌通常都會有利啲嘅，因為你始終同第一個情況一樣，你 partner 仲有一隻梅花可以留喺度回俾你。好啦，去到最後一個情況啦，就係咁樣啦。呢個情況咧，亦都係要啲少啦。咁個原因顯而易見啦。莊家有4隻，咁 partner 有10嘅情況之下咧，partner 有10嘅情況之下，你要出小牌俾 partner 10頂莊家嚟傾出嚟，咁你 AQ 值就可以隨後大晒啦。亦都係滿足到第一個要求，就係話喺你出完第一動牌之後 ，partner 仍然會喺莊家冇晒擋將嘅情況之下，仍然仲有隻梅花留喺手，可以回翻呢個 suit 俾你㗎。好啦，咁通常咧，所以就係話。我哋一般嚟講啦，喺冇特別資訊嘅情況之下，都會選擇啲 Queen 㗎，咁就去 cater 第一個 case， 甚至咧去處理 partner 有3隻梅花嘅情況之下咧，呢 Queen 咧都能夠係 cater 到最多情況㗎。好啦，咁我哋就睇一睇啦，呢副牌我哋得到嘅資訊係唔係得咁少咧？好啦，我哋望一望莊家喺叫牌裏面咧，已經一開始話咗俾我哋知佢有6隻階磚啦。我已經話咗俾我哋知佢係6隻階磚，咁所以咧其實我就可以知道咧，佢有4隻梅花嘅機會咧係相對較細㗎。佢有4隻梅花嘅機會係相對較細㗎。咁呢個我哋需要知道嘅
第一個情況。咁即係話佢4隻梅花相對較細嘅情況之下咧，第3個情況發生嘅機會咧係比較低㗎，咁所以咧我哋需要集中處理第一同第二個情況就可以啦。咁究竟係第一個情況我哋應該 lead queen 定係第二個情況我哋應該 lead A 或者小牌咧？再睇多少少啦。Opponent 係似乎係有 game force 嘅牌力，咁東家個 free cup 咧係 game force 成嘅，並唔係邀請嘅性質啦，所以點都打 game 㗎啦。咁我哋都可以保守估計佢哋有24至25分。OK， 咁我哋望一望自己有13分嘅情況之下咧，咁你係攞住咗絕大部分嘅分數㗎。我哋 partner 只係剩翻2至3分嘅情況，其實佢幫到手嘅情況唔係好多㗎。再進一步去諗一諗，莊家打 free trump 嘅時候，基本上都係做自己嘅長門為主㗎啦，所以我哋可以合理地預期咧，就係莊家食住隻手攻之後咧，佢一定會係打 diamond 㗎。手上面有6隻 diamond，佢肯定係希望用 diamond 做 source of trade，然後 make 呢個 contract。咁所以咧，你真係 diamond king 嘅情況之下咧，我哋可以知道個 entry 其實係喺你手上面㗎，並唔喺 partner 手上面。當你知道呢個情況之後咧，其實我哋有一個好重要嘅資訊可以攞到咧，就係我哋唔需要俾 partner 留翻隻級喺手上面等佢回俾你㗎。點解咧 ？partner 根本就冇機會上手，基本上咧成副牌嘅防守咧係靠你一個人去完成㗎。咁所以咧我哋就唔需要考慮去留翻隻級嘅 partner 去回呢個情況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喺望一望翻呢兩個 case 啊，無論係第一個 case 定係第二個 case 都好，其實咧你一個辦法咧係可以處理到晒呢兩個情況㗎。只要知道莊家係唔 likely 有4隻級，就係呢梅花 A 啊。你呢隻梅花 A 之後，基本上你睇一睇台面有幾多隻級，你就知道第二隻應該 continue 啲咩啦。如果你一掹 A 見到台面係10大頭4隻嘅，咁你可以好肯定咁知道第二隻你掹完 A 就出少，去放甩莊家你傾就可以啦。咁之後你階磚傾上手就食晒你餘下嗰3隻級就足夠運單。如果你掹完隻 A 之後見到台面3張嘅，咁無論係10少少又好3少又好冇乜分別啦。咁你咪 continue 就 queen 咯。咁你知道莊家只係得3隻，dummy 都只係3隻，咁你 A Q 出3次足夠 establish 好你個梅花套啦。所以咧喺呢個情況之下咧，最好嘅選擇應該係手攻梅花 A， 望一望個 dummy 發生啲乜嘢事，先再決定第二隻出 Q 定係出小，咁就可以 delay 你個 choice， 唔需要咁快去估個情況係發生啲咩事啦。所以亦都係話咧，當你揸住晒防守方大部分嘅牌力嘅時候咧，我哋嘅手攻咧其實都有時咧係會同平時咧出現一啲唔同嘅情況㗎，因為大部分嘅情況都係你自己上手，你完成個 defense， 咁你唔需要太顧及 partner 有冇得上手啊，需唔需要留條橋俾佢啊，俾個 signal 佢啊，或者點樣去表達你副牌，反而你去諗一諗莊家同 dummy 嘅牌究竟發生啲乜嘢事，去作出一個最安全嘅計劃，咁就可以咧對防守去做成最好嘅效果啦。好啦，睇一睇原本副牌係點樣啦。實際上呢副牌就係咁樣嘅。咁莊家係有一個輕開叫啦，10分就可以叫到 one diamond。咁呢個都係非常之普遍嘅情況。咁有6隻階磚10分開叫，仲有 A king king 咁好嘅10分咧，都絕對係合理嘅選擇。咁莊家 dummy 咧亦都係合乎我哋預期啦，14分去做呢個 game force 嘅牌力。咁我睇到啦 partner 真係冇乜嘢可以幫到手㗎，我哋 partner 真係冇乜可以幫到手㗎。咁所以咧，最好方法就係你首先啲梅花 A 望咗個 dummy 究竟有幾多隻級，你先再決定第二動係繼續攻 queen 定攻小，就可以為呢個防守帶嚟最高嘅成功機會啦。好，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嘅就去到呢度，希望大家中意今日嘅內容啦，下次再見，拜拜。